係咪淨係得未受火災波及嗰棟嘅棚網係冇問題呢？事源喺今年嘅7月之後，因為颱風襲港期間破壞咗原先安裝喺棚架嘅防護網，於是有涉案人士喺一間本地嘅供應商分批購買防護網以作更換。有冇收到黃碧嬌嘅報案啦？同埋其實呢單工程咧係由上屆，但係呢批嘅防護網係未達防阻燃嘅標準嘅。到係咪淨係得未受火災波及嗰棟嘅棚網係冇問題呢？咁佢就將呢啲防護網就替換咗損壞嘅地方。其實嗰啲合格嘅屋苑咧，有啲居民或者全部都再檢，即係再自己去測試。涉案人士擔心佢哋嘅棚架嘅防護網會被抽查檢驗，為應付檢測，涉案人士喺同一間嘅本地供應商以每卷100蚊購買115卷，約3700平方米。呢批防護網係達阻燃嘅標準嘅。咁佢哋就將呢啲防護網就裝咗喺每棟樓宇嘅棚腳嗰度，以圖魚目混珠，成功喺往後嘅測試結果獲得合格嘅結果。我諗呢度喐唔到住，因為啲線全部一啲區議員啊，或者都提到就係而家個法團同前法團大家都有個爭議。There are 104 deceased bodies has already been identified by the families members, and 39 bodies are yet to be identified. 除咗去繼續去搜查一啲遺體之外，喺完成遺體搜查同緊報道為點㗎？